黑朱古力好啲定係牛奶朱古力好啲？黑朱古力嘅可成分大概有50至到100%不等，而牛奶朱古力嘅可成分咧大概有3至40%，同埋佢會有添加糖同埋牛奶。咦，咁聽落黑朱古力係咪好啲呢？但係黑朱古力如果佢可成分得50%，其實佢都會有呢個添加糖同埋奶。隨住可嘅成分增加，佢嘅奶同埋糖嘅成分就會降低，所以去到100%可成分嘅黑朱古力咧，佢哋唔會再有添加糖同埋牛奶，同埋佢個抗氧化咧會提升，會比起我哋嘅牛奶朱古力多2至3倍。咁聽落咪黑朱古力都幾好喎，但係咧其實隨住可嘅成分提升咧，佢嗰個飽和脂肪、總脂肪都會提升㗎，所以黑朱古力咧雖則佢冇添加糖，但係絕對唔係一個低卡路里嘅選擇。所以去到尾咧都係講個份量啦。今日收到朱古力嘅朋友，記住少吃多滋味，多吃就壞肚皮啦。喺呢度祝大家有一個甜甜蜜蜜嘅情人節。好啦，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